能接通，請遲啲再打過啦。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稍後再撥打吧。The number you dialed cannot be reached at the moment. Please try again later. 或者呢個世界本身就係咁樣玩，或者呢個世界本身唔係預咗俾我揀，或者中意呢件事都只係因為人有，或者冇講出口我哋仲係朋友，或者知道講得太多佢哋只係經過，或者呢件事到最後都係得我清楚，或者玩得太多，或者佢玩得好，或者我肯試下嘅話呢啲我都玩得到，或者你都唔知自己講緊咩，或者我哋只係世界嘅茄喱啡，或者有人路都行唔到，但有人出生就坐緊車，點解政府佢條數要繼續市民自己孭？係啊，生命只有一次，好多嘢都冇得或者，出世呢個世界 OK my bad，呢個世界本身就係冇人識得解，心理病真係好慘，但有人淨係識打抑鬱。抑鬱太係逼不得已先會打嘅，望住時鐘 tick tock，偷走我立下嘅 target，難免焦慮，難免憔悴，難免比平時渣嘅，或者我需要遠離人，心裏面要有把尺，或者係計算距離，或者算一種自我防衛，或者要學下佢哋用 outfit 拼湊話題，或者有好多話題我哋開始避免講，或者你同我都等緊一句，或者嗰日多咗新家道，再要談婚論嫁嘅年紀踏入婚紗鋪，依然對呢個世界滿頭問號。有太多分岔路，分岔路由我嚟揀嘅話都冇話啱定錯，條條大路通羅馬，但 sorry 冇人返嚟播，或者佢講得啱，或者我講得錯，或者會有人笑你講緊或者，哇 TikTok 時間真係過得幾快，弱肉強食，上面嘅人都準備起快，每個人都有把口，但總有嘢係唔撚俾嗌，或者熒幕前嘅人未來會分開幾快，或者有事發生但冇人會去擋，或者知道事實又或者冇得講，或者香港嘅地位都開始下降，或者呢度唔會再係香港，或者呢個世界本身就係咁樣玩，或者呢個世界本身唔係預咗俾我揀，或者中意呢件事都只係因為人有，或者冇講出口我哋仲係朋友，或者知道講得太多佢哋只係經過，或者呢件事到最後都係得我清楚，或者玩得太多，或者佢玩得好，或者我肯試下嘅話呢啲我都玩得到，或者